講邊句說話係啱嘅咧？如果佢將呢個小朋友俾咗呢個女嘅，呢個女嘅要去搵食，成日出差，佢依家小朋友得3歲，邊個湊咧？呢啲係現實嘅問題嚟嘅。嗯。咁你覺得點樣咧？其實留俾個男嘅有機會去湊，然之後咧你自己展翅高飛，你覺得係咪咁樣？其實佢有得3歲，呢個女嘅咧唔出差，佢都湊得掂嘅。講真嗰句，但係佢成日出差咧，佢份工咧，你可以轉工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過唔到落去嘅，因為真係太核突啦。你話如果喺出邊咧仲好，你搞翻自己屋企嗰啲咁，你係冇錯。係啊，你搞翻自己屋企講呢句説話唔怕啩？得。係啊，咁你嗰啲唔得嘅，冇辦法嘅，嗰心入邊嗰道坎過唔到嘅，真係過唔到，好核突咯，過唔到嘅。佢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呢隻豬西啊，生咗隻豬仔，然之後咧隻豬仔就揾隻豬公仔，然之後豬公仔咧就揾翻隻大豬西，明冇？嗱，你聽我講，佢個老婆啱啱講咗一句説話係啱嘅，嗰個男嘅係 NPD 人格啊！依家成日嗰個即係喺網絡上面講嗰種咧，你睇下你覺唔覺得佢即係佢明明都佢錯得咁離譜，你唔覺得好惡嘅咩？覺啊？點解佢會 NPD 嘅咧？係啊，點解佢會 NPD 嘅咧？就係咁抵死啊？係咪啊？佢嗰啲可能。其實都係同生長環境有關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啲人嘅內心係好自卑嘅。佢啱先聽唔聽得到啫？佢用乜嘢咧？用自己大聲啊嚟震壓所有嘅東西。佢唔知道點算，佢只能夠用大聲去震懾所有嘢。但係佢又唔俾邊個打咗佢喎？佢應該係佢可能都有嗰啲重咩輕咩嗰個成分嘅。佢嗰個邊個應該懷嘅係男孩嚟嘅。咁我覺得咧就係佢有戀嗰隻乸嘅嗰個情況啦。佢戀唔戀就唔知啦。反正依家我覺得咧，依家好似啲人真係變晒種咁樣咯。即係以前你早2年都未有咁多，你發唔發覺依家2年特別多呢啲嘢？特別多啊！你冇我味啫，有我味嘅仲艱辛啊！我冇你嗰鋪癮嘅，你俾我睇，我拒絕我唔睇，你夾硬發過嚟我都唔睇。我唔係，我只係話俾你知，有個媽，有個咁嘅女人，佢叫我咧拉個群，就將佢自己嘅情況講講。我嗰日咧諗住咧拉個二拎入去嘅，個二拎咧就唔得鳩鬼閒嘅啫，明啊？嗯。嗱，呢個人揾你嘅，呢個叫做呢個以阿二拎嘅性格，佢應該，如果你係叫佢去嘅話，佢應該撲住去嘅喎。唔係，佢可能唔得閒忘記咗。你好啊，呢個叫做咩呢個瞓機，你好啊。這個世界。哦，對唔住。你想鬧人哋瞓機緊啊？我想，小袁姐姐。哦，對不起啊。我想找一針見血。說白話，待在上面。我不怎麼會說白話。啊，不怎麼會說白話，你慢慢說。對唔住啊。你做乜改咗呢個名啊？我點解會幫你叫瞓機？我是關於那些法律問題的知識，我想諮詢一下。你最好用白話，如果唔係好危險嘅嚇。唔係好識講啊！你慢慢啲講，如果你用普通話咧，就放你落去，因為好危險嘅嚇。我講得慢啲喎，我唔係好識講。唔緊要。我想話問下一針見血，即係諮詢一下嗰啲法律嗰啲問題。啊，你講。你可以講，但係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唔係專業嘅，我都係有時即係以前了解下，同埋睇下啲切片嘅啫。我就話即係唔關於情感方面嘅喎。啊，咁你講啦，唔關情感方面都。即係我個細蚊仔喺學校俾其他啲同學撞到個門牙，然之後斷咗，即係對方嗰邊要求對方嗰邊賠3000蚊，對方嗰邊唔肯賠。
佢個意思就話最多係1000蚊，我諗住個門牙斷咗喎，3000蚊得唔得？都唔得。我想問下你，佢應該係小朋友，佢未換牙噶嘛，係嘛？換咗牙未啊？換咗牙啦，10歲啦，死火咯！咁根本都唔治啊！我同你講，即係話依家醫院就話做唔到任何治療，補牙補咗佢斷咗嗰個位置，補咗又甩嘅。佢話即係要等到18歲之後先有得整。咁補得太少啦！我同你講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你想賠得比較正常啲嘅，你都係要行訴訟路線嘅。係啊，對方嘅態度又好強硬。你唔好理態度啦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唔好理態度啦，你就直接去訴訟啦。如果你想按正常咁樣去賠，因為你話3000個都俾唔到，你整嗰隻牙唔止3000蚊嘅，整牙好貴嘅。好貴啊！真係好貴，你問我啊，我整咗好多萬啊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話今日即係去嗰邊協商咗好多次啦，喺學校。你唔使協商啦，你話我唔協商啦，我哋直接走法律程序啊。我同你講，你依家你淨係同佢講3000蚊，你嘅呢個3000蚊對你都係不利㗎。你嘅3000蚊，你整隻牙3000蚊，你點樣整啊？斷咗半碌啊？即係崩咗一隻牙，崩咗1/3咁樣。唔得㗎，我話俾你知要好多錢嘅，你問我啦，我呢度重複整啊，我呢度都要幾萬啊，已經有3-4萬啦，我呢度。如果未換牙咧，仲話好；如果換咗牙，換咗牙好慘㗎，我同你講，毀咗佢一輩子啊！斷咗1/3，佢話。咁你斷咗1/3，你係咪毀咗佢一輩子咧？你1/3，你唔好怕麻煩啦，你行訴訟路線啦，因為關於呢啲嘅話，佢肯定你法院肯定全部支持嘅。係啊，而且佢唔會，佢唔會乜嘢啊嚇，佢仲唔止3000。冇任何證據，就得一個視頻監控喺學校。咁咪得咯。就憑嗰個監控得㗎啦，就憑嗰個監控得㗎啦。咁佢今日喺某派出所嗰邊，佢話係我個細蚊仔又有佔3份責任，即係我個細蚊仔正常放學喺教室門口出來，可能佢又跑得快咁樣佢喺教室門口出來又有少少跑咁樣，然之後對方就喺走廊嗰邊衝住過來咁樣撞到跌跤。哦，即係你去到母子嗰度，母子就話咗你佔咗30%嘅責任，係咪？嗱，你咁樣啦，即係你去到母子嗰度話你佔咗30%嘅責任，佢有冇出嗰啲咩事故認定嗰方面嘅責任書出嚟啊？冇出，佢就係即係佢，我唔知係咪對方嗰邊有熟人嘅。唔會㗎，而家係公平公正嘅，你唔使驚啊。你嗰個當時咧，你調解有冇一個，即係有冇簽調解書啊？或者係嗰個筆錄，你有冇攞翻嗰個回執翻嚟啊？冇攞，佢話我咁個佢話係上訴，佢話即係你咁樣啦，你去母子嗰度叫佢打翻個回執俾你啊。佢話唔屬於即係我開始時係話去報案嘅，佢話係你呢啲係報唔到案嘅，佢話即係當作係求助。我想問你啊，嗱，你講話30%責任呢句説話係邊個講嘅？係派出所嗰邊講嘅。派出所邊啲人？點解佢覺得呢30%嘅責任嘅時候，佢唔肯俾個報警紙俾你咧？佢冇俾，然之後後尾協商咗半個鐘左右之後，佢又打電話過嚟話對方願意賠2000蚊，話如果2000蚊你仲唔嚟簽協議嘅話，到時我唔理你啦。咁你就唔使咪費事佢你咯，你唔好怕麻煩啊！你一定要行訴訟啊！你不如果你家庭係好困難嘅，你去請個法援啦，你去揾法援啦。揾法援我喺邊度揾？維穩中某心。你係邊個市㗎？肇慶。你去揾翻你哋當地嗰個法律援助中心啊！即係如果你鎮上邊冇嘅咧，其實依家應該每個鎮都有㗎。我老豆以前咧就係人哋欠佢嗰啲工資，佢都可以喺個法律援助中心個門口行嚟行去，人哋都叫咗佢過去幫佢追翻啲工資翻嚟啊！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佢係做個牙某套咧2到3千蚊就得㗎啦，但係佢小朋友佢會換好多次嘅，斷咗1/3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斷咗1/3咧，佢唔痛嘅。你問下佢痛唔痛？有冇鬆過？佢話痛，佢話痛。絕對然唔得，之後去講唔到呢個話題咧。喂？痛㗎，佢話依家仲痛。
痛嘅喎，痛嘅話你揾個牙某醫嚟評估啊。如果痛嘅，佢嗰邊就嗌我去測嗰個18歲之後整牙嗰個價格，人哋國家都有監控唔幫測㗎。到18歲之後嘅事，邊個都唔知。啊，你等等先啊，你等等我先，我練下呢個叫做可西尼嘅嚇。可西尼，我練你啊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可西尼。哎呀，小婉姐姐，係啊，我想問問咧，你嗰個牙膏嘅今晚有冇㗎？阿姐姐，阿姐姐，我而家咧講緊問題嘅，你講牙膏嘅，我未賣住，好唔好？唔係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即係好快啫。因為個牙膏真係好用啊，因為我之前個潰瘍好嚴重，明唔明啊？就好似搽咗啲牙膏之後啊，即係已經好晒㗎啦，已經。我等下先同你覆呢個問題，好唔好？我好快嘅咋，即你可唔可以上架車俾我先啊？個牙膏真係好用，我成家人用嚟都好快脆，你冇用晒啦已經。我等咗好耐，我一直等緊你啊。15分鐘好唔好？仲要15分鐘咩？好啊，咁我等下你咯，好嘛？好，唔該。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所以我嗰邊就係依家唔知點算，佢嗰邊派出所嗰邊又話，如果我唔過嚟簽協議嘅話，到時佢唔理啦。點解會唔理呢？點解可以唔理嘅呢？佢就呢個一係咁針你喺邊度啊？樣講嘅。今日中午佢打咗4次電話嗌我去簽，佢話喂，佢話唔理啊！你講。哦。阿姐姐啊，我同你講簡單㗎，因為咧你發生咁嘅事咧，無論學校又好，369都好，佢都係想大事化小嘅。如果你唔服咧，你必得傾㗎啦，答案話咗俾你知㗎啦。但係我對2000嗰接受啲吧，告不了喎。呢個聽眾話2000接受吧，咁你哋話俾我知2000接唔接受得到咧？1/3。簽咧俾你咧，如果你唔想咁麻煩咧，你要咗佢就算啦，唔係你好麻煩嘅。因為你呢件事唔係好嚴重啊嘛，你唔係人身問題啊嘛，你有2000佢只係斷大嘅一輩子㗎啦喎，一頁。呢啲冇得講㗎呢啲。阿小婉佢自己都有責任啊嘛，而家去講咗，如果你要告佢咧，好麻煩嘅。你做唔做得到啊？你怕唔怕麻煩咧？我唔係怕麻煩，我係驚即係細蚊仔咁細，如果嗌佢上法庭嘅話，我驚對佢心理有嗰啲有影響。依家佢都有啲怕，問佢話咩事都唔知啦。佢話，然之後佢琴日又同我講，佢話佢哋班嘅老師啊喺度講粗口，話上住課佢講即係鬧佢哋吵什麼？他說。你們吵個得啊！警察都打電話給我啦，他就這樣，然後咁你自己諗啦，呢樣嘢要靠你自己咯。你要告肯定好麻煩嘅，因為你呢件唔係咁大，唔係咁大件事。佢對方話俾幾多，你收咗佢就算啦，你自己都要負責㗎。唉，如果你有咁多麻煩，我覺得好悶啊你又唔想嘅，咁你要點啊？做唔到㗎，呢個就係現實啦。嗱，我再練啊阿小婉啊，我插一句先。關於阿二玲拉裙嗰件事咧，你拉埋我啦！我上嚟就係想講呢樣嘢。屌，我等咗幾日㗎啦，你拉埋我。嗱，咁都得啊？所以好。你咩表情啊？哦，好啊，我拉晒你兩個入去啊，晏啲。係啊，聽日啊，聽日。咁都得啊？記得啊，我哋記得呢件事㗎，係你自己唔記得啊！你賴鳩阿二玲唔記得。好，咁都得啊？好啊，咁我阿姐姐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我啱先咧都人哋講咗咧，佢話建議你咯，建議你就算數咯。咁你哋覺得咧？即係你又要怕，你又要唔服，呢個係你嘅問題，你自己要諗清楚。如果你怕麻煩，怕你個女又要想咩嘅話，你就收咗個2000。如果你要同佢對着幹嘅，得你好多麻煩，你要準備好多材料。而家開始你就要攞八大卦嗰啲證明，全部準備好晒，好多材料，你先告得佢入。依家即係整唔到啊！咁要到18歲之後先可以整。姐姐啊，我俾個建議你，如果你真係想行呢條路咧，而家你嗱，首先你個監控要攞到手，呢個第一，第二。學校咧係絕對有失職嘅，有監管失職呢個㗎啦。
所以如果你得話但係咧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啲老謀師咧，應該好冇我仲有一個耐心啊！我仲有一個問題啦，如果你追究埋老師咧，你更加唔夠。呢個唔能夠喺度講啊，老謀師啊！係啦，唔好講呢啲。啊，你講啊，你講。一個問題係嗰個即係話你話嗰個某老師咁樣，我個細蚊仔喺學校跌跤，佢隱瞞事實，佢連電話都唔打俾我。後尾係我個細蚊仔喊住翻嚟屋企嘅。點解會有呢啲咁樣嘅人嘅咧？一啲都唔盡責嘅咧。佢話佢個牙，佢話佢個牙爛咗，我話點解爛咗？然之後佢仲有個同學一齊行住翻嚟嘅，佢話我哋放學，我哋出教室門口有個同學跑住過嚟撞到佢嘅，佢話佢個牙爛咗，我哋同老師講，老師話冇事嘅，冇事嘅，佢話嗱，如果你我明白啦，姐姐你聽我講，姐姐，如果你覺得學校有問題嘅，你就連單位都一齊懟埋佢。我唔可以咁樣嘅 Vivian 嚇。點講咧？因為小朋友要面對社會，佢仲未有嗰個能力去協調呢個小型嘅社會。如果你咁樣去做嘅話咧，呢個小朋友冇辦法喺嗰度就讀㗎嚇。所以我咪話咯，叫佢接受2000就算啦，唔好諗咁多啦，唔好咁麻煩啦，因為佢唔夠僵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如果要做呢啲嘢，要好夠僵㗎。係啊，姐姐，所以我就同你講，你首先我聽你嘅語氣，你都唔係好強硬嘅人。所以如果你真係好強硬嘅人咧，係因為如果佢唔係有心嘅話咧，佢哋兩個仲係朋友嚟嘅。講真，同埋你要做呢件事情，你要考慮到你個後路。其實你話做係絕對可以做。佢嗱，咁我同你講，咁佢哋仲係朋友，你聽唔聽到？佢哋兩個都係唔係有心嘅。如果你話佢有意嘅，我哋可以咁講，但係佢哋兩個仲係朋友。咁如果搞到咁僵，咁佢以後咧，佢點面對佢好朋友咧？個個都驚，個個都點樣？因為呢件事其實真係唔係大事嚟㗎，呢個小朋友都唔係有心㗎。如果你要周住唔放咧，你個小朋友以後好難咯。而家咁樣你自己負責翻其他嘅冇所謂嘅，真係嘅。依家我就驚，即係去白大褂嗰邊，佢話整唔到，要我即係2年之後先知喎，因為佢個牙係撞到嘅，佢屬於牙震盪，驚佢後期牙神經同埋牙髓有問題。唔會有問題嘅，整咁多牙齒，整牙齒你首先就係整埋條神經，你再補噶嘛，冇咁多問題嘅。所以我就驚後期，然之後我屋企啲人嘅意見。如果你驚嘅話，你而家要去白大褂嗰度，叫佢哋出示晒所有危險嘅資料，準備好就得㗎啦。真係有問題。你有冇咁嘅精力啊？我哋自己睇睇啦。白大褂唔出，我去咗2次啦，佢唔出，佢話依家係出唔到嘅，到18歲之後整先出得到嘅。咁你能夠點樣咧？你就可以問個小律嚇，因為呢度咧俾唔到你意見啊啲人啊嗰個小律，因為佢哋都唔係正規嘅小律，都係七嘴八舌。我哋都係俾個意見你㗎，你唔好當真啊！不過我嘅意見咧，如果係我係個小朋友媽媽咧，我就寧願唔好追究啦，因為你個小朋友仲要喺度讀書嘅。哦。為咗你個小朋友以後平安安。如果大事件嘅咧，追究到底嚇，中等即係可以接受嘅範圍，唔係有意嘅，就睇情況。如果唔係啊，後邊佢點走啫？走唔到啊，除非你明冇？唔好喺呢度講呢個話題啦，呢個瞓機。唔係。得啦，唔該晒你哋啊。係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啲人因為我呢個直播間咧比較強大嘅，如果唔小心俾嗰啲有心嘅人睇到咧，會影響你個小朋友，好唔好？好。好嘅，我放你哋落去嚇。先啦。記得啦，小圈嗰件事啊，拉我入群。我等下拉你哋落去啦嚇。你好啊，仔仔。我又要。唔係嘅。我又要啊！咁變態！你叫阿索 V 啊，我等下拉阿索 V 入去。我講下啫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